Hello 咁多位，咁今日咧呢部咩機啊？Auralic S1。咁呢部機咧之前其實亞域已經做咗測試㗎啦。咁大家睇咗未咧？未睇嘅話咧喺呢度就睇翻。因為今條片咧就唔係同大家試呢一部機。咁點解要攞住呢部機咧？因為呢一部機唔係Auralic嘅所有機都有個新嘅功能。以而家呢個世界上串流功能嘅月費最平，然之後亦都有 High Res 嘅歌去聽，仲有好全面嘅中文歌同埋中文字支援咧。其中一個好受歡迎嘅平台就係 Apple Music 啦。Auralic啱啱咧就開發咗一個開源嘅功能，咁就俾大家咧可以喺 Android 嘅平板電腦裏面，利用無線嘅方式去聽 Apple Music， 而且呢一個串流嘅方法有機會咧係世界上最好聲嘅 Apple Music。今集就同大家試下，睇下佢有幾好聲，同埋係咪真係咁易用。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一個新嘅功能啦，係 Auralic 嘅 Lightning Cast。咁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撳埋 Channel 隔離個鐘仔，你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簡單同大家講個咩叫做 Lightning Cast。咁其實呢個技術咧就係由 Auralic 開發嘅。講簡單啲咧，好似 Apple AirPlay 或者 Google Cast 咁樣啊。但係 Lightning Cast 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專為高音質串流嚟到做設計，而且做到極低延遲、無壓縮傳輸，將你嘅智能手機、平板電腦上面嘅聲音咧，直接傳送到 Auralic 嘅音響裝置啊。咁由入門嘅 S1， 即係我而家示範呢一部啦，去到 G2 到 2.2， 上到 X3 等等都支援晒啊。見證你在流淚盡興，我綠轉又轉，醉了又散，劇院外面。點樣可以用到呢？首先你要有一個 Android 系統嘅裝置啦。Lightning Cast 本身咧就唔係一個 App 嚟嘅，佢係更改咗你成個 Android 系統啊，令到裝置嘅聲音傳送路徑咧，避開咗 Android 作業系統嘅限制啊，減少聲音多餘嘅處理，亦都令到聲音路徑更加直接啊。Lightning Cast 本身係一個開源嘅技術嚟嘅，基本上 Android 嘅開發者咧都可以為世界上任何一部行緊 Android 作業系統嘅平板電腦進行支援 Lightning Cast 嘅改動啊。但係我哋唔係開發者，我哋普通用家可以點做呢？Auralic 廠方咧就會提供一個專為 Google Pixel Tablet， 淨係呢一部啫而設嘅系統影像檔。咁你只係需要有呢一部平板電腦咧，就可以將廠方提供俾你嘅 System Image 撈入去。咁你部 Google Pixel Tablet 咧就即刻支援 Lightning Cast 噶啦。但係若然你話喂，我唔識嘅，有冇得搞啊？係有嘅。Auralic 香港代理國星，佢哋咧就會幫你買呢部 Tablet， 同你做晒所有嘅嘢，搞掂晒之後咧先至俾你用嘅。咁樣咧就夠晒簡單啦。過去心世都有幸，回憶的本分中，那個冬天靜靜。好啦，咁而家要做一個同步嘅示範啦。分別咧就係右上角咧就係 iDevices 安裝嘅 Lightning DS， 用嚟控制 Auralic 嘅器材嘅。左下角咧就有一個 Android Tablet， 用嚟將你嘅串流音樂以 Lightning Cast無線傳送嘅方式傳送去到部 Auralic 度嘅。另外兩部器材，左上角 Auralic S1 啦，咁因為佢係得數碼輸出嘅啫，咁樣輸出去到解碼。右下角嘅 Wise Helios 旗艦解碼，點解要咁做呢？就係想睇睇解碼嘅顯示，佢而家接受緊幾多嘅取樣頻率，從而知道究竟我串流緊嘅音樂係咪可以用原生嘅取樣頻率直接輸出，咁樣呢，就係最高音質噶啦。今次呢，就係用 Apple Music 嚟到做示範啦。第一件事要做呢，就喺 Lightning DS 嗰度揀輸入啦。Lightning DS 嗰度咧就會有好多輸入嘅呢個 Lightning Cast 啊，咁一撳 Lightning Cast 就得噶啦。呢邊已經完成啦。Lightning Cast 係播咩嘢聲咧？就係播緊呢一隻Google Pixel 嘅 Tablet 嘅聲音啊。好啦，咁我哋點樣開始用佢咧？咁呢個咧就係 Lightning Cast。
咁呢一部咧就係 THY-R1M8S 啊，其實就係我拉嚟嘅呢一部 S1 啦。咁啊搞掂咗噶咯，好入 Apple Music。完成。我拉嚟嘅 S1 咧已經顯示緊播緊嘅歌，支援埋唱片封面。同一時間你會見到呢一首歌咧嘅 High Res 係咩 spec 啊？係24bit 48 kHz 嘅。咁你亦都可以喺我拉嚟嘅顯示上面咧見到佢係輸出緊48 kHz 嘅數碼信號，同一時間解碼亦都接收緊48 kHz 嘅信號啊。咁啊完全同步晒㗎啦。咁你就可以用無線嘅方法咧，就將 Apple Music 嘅聲音用最高質素嘅方式傳送到去你一個專係為重播音樂嘅高級裝置嗰度去享受最高嘅音質。咁我哋試下唔同嘅 sampling rate，睇下佢係咪真係可以全部都支援到咯。好嗱，呢一個咧就係16bit 44.1 kHz 啊。咁你要見到我拉力已經接收緊44.1 kHz， 同一時間解碼亦都係收緊44.1 kHz， 就冇呢個 SRC 啦，即係冇呢個 sampling rate conversion。歌曲原本係咩取樣頻率咧，就唔需要再轉嚟轉去。因為嗰啲冇必要嘅轉換咧，其實係令到個聲音係越嚟越衰、越嚟越平面、越嚟越唔好聽嘅。好，呢個係24bit 96 kHz 嘅 S1 機面已經係支援96 kHz 啦，解碼亦都收到96 kHz 啦。係啦，嗱呢個就係192 kHz 嘅檔案啦。咁啊見到啦，我拉力收到，解碼亦都收到。好啦，除咗192 kHz 之外，仲有24bit 176.4 kHz， 咁一樣係支援嘅，完全冇問題啊。好啦，咁當然日文歌都完全冇問題啦。睇到 Connect 一樣係可以做得到。咁啊，中文字嘅顯示啦，唱片封面嘅支援啦，只要喺呢個 tablet 裏面播到出聲嘅聲音，都可以用最高音質兼無線嘅方式傳送落到去我拉力嘅器材度。不過就咁聽示範好似唔係好過癮，係咪要錄少少音俾大家聽咧？好，咁而家錄音，咁啊錄呢個我拉力嘅Lightning Cast 嘅功能啊，搭配嘅器材咧就好簡單啦。Google Pixel 嘅 tablet 就用呢個 Lightning Cast 嘅方式嚟到無線傳送去到我拉嚟嘅 S1 串流播放機 Digital Renderer 嚟嘅。咁啊，我播咩解碼咧？就播一個 Wise 嘅旗艦解碼 Helios， 一個好靚嘅解碼啦，應該可以聽到音質如何啦。跟住播去擴音機 Boda 嘅866 Integrated， 然後推喇叭 Magical 嘅 A3。Never knew how much I love you. Never knew how much I care. The look of love. Voyez, près des étangs. Fever in the morning, fever all through the night. How long I have waited just to love over the rainbow. Wait. 没有意义，无所谓放下。共你醉過痛過的最後，無論色，情似細雨，每天成漸。你未淡忘往日舊情，我願默然帶着淚流，很想一生跟你走。來一杯清風，共醉躺於天。好啦，咁講講聲音啊，其實就冇乜需要講聲音嘅，因為其實聲音嘅音質咧就係取決於你用緊邊一部串流機或者係你搭配其他乜嘢嘅器材而定嘅。今次我實試咧就係用我拉嚟嘅 S1 啦。咁除咗錄音嘅歌曲有一部分係行緊 Apple Music 之外咧，亦都係用佢嘅 Tidal Connect 同埋 Cobus Connect， 佢嘅聲音質素係同 S1 接受緊其他信源嘅音質係一樣嘅。我有轉咗佢用 Roon 嚟到去聽啦，我有轉翻佢用 Lightning DS 嚟到去聽啦。嗱，我就聽唔到有啲咩大分別啦。而且唔同取樣頻率嘅歌曲，亦都好似之前嘅示範咁樣，順利同步做到冇 SRC， 用最高音質嘅方式嚟到去播放啊。咁有啲乜嘢人係需要呢一個功能呢？好老實講，我拉力本身咧已經係一個功能非常之全面、強大嘅一個串流播放機嚟㗎啦。但係如果用家唔想搞咁多嘢，唔會自己砌 Roon server， 唔會播放音樂檔案，中意用 Apple Music 或者類似唔直接支援音樂串流播放機嘅音樂串流服務，而又想真正聽到高音質嘅話，
咁你就需要 Auralic 嘅播放機同埋 Lightning Cast 呢個功能啦。當然佢嘅音質係會比藍牙、AirPlay 等等嘅傳送技術更加之乾淨、幼細，動態都更加之好啊。咁啊睇下用家究竟對聲音質素有幾高要求啦。另外可能有啲朋友會問啊， Apple Music 係 Apple 嘅嘢嚟噶嘛，點解呢個技術唔可以 iOS 上面實現呢？咁原因其實好簡單嘅啫， Apple 嘅 iOS 系統係封閉式架構，完全唔會俾用戶或者開發者自己改動系統層面嘅嘢，更加冇可能整合外部嘅串流協議進入呢個系統核心啊。所以 Lightning Cast 只可以喺開放式嘅 Android 系統裏面做得到啫。當然呢個世界上唔係淨係得一部音樂串流機係支援到 Apple Music 啦，但係 Lightning Cast 係我聽過支援 Apple Music 而同時間係最高音質嘅。有興趣想去聽下佢嘅音質，做一做比較，或者感受下佢使用上係咪真係咁方便呢？咁我可以去旺角添置商業中心國星嗰度咧預約個時間聽一聽啦。咁示範咧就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下賣幾多錢同埋邊度有得買啦。今集咧就嚟到呢度為止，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啊早排咧小弟喺呢個慕尼黑音響展採訪嘅幾個音響展精華咧，唔知大家睇咗未咧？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喺呢度重溫一下啦。咁今集嚟到呢度為止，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係咁，拜拜。